大家好，今日就會介紹點樣用單板電腦同埋用 Cube 做交叉編譯。咩叫交叉編譯呢 Cross compile 呢？之前有條片都提過下啦。如果我哋要寫啲複雜嘅 application 呢，如果只係用翻部單板電腦上高嘅 C 加加嚟做編譯嘅話呢，唔單止慢啦，亦都你要打好多嘅曲。例如你個 program 已經寫到係50萬條 instruction 嘅話咧，你要喺個咁細嘅單板電腦度打咧，已經好困難啦。編譯嘅時間可能都好耐嘅。咁我哋最好嘅方法咧，當然揾部 PC 嚟做編譯啦。如果你部 PC 係譬如16個 core 嘅話咧，佢哋而家好多時現代嗰啲cross compile 咧，可以同時用晒16個 core 嚟編譯嘅，所以就會快好多好多倍嘅。咁所以我一陣間會教大家點樣用 cross compile 啦。咁教玩呢一塊經濟實惠嘅大陸嘅單板電腦，佢叫Orange Pi Zero 2W。咁佢已經 support WiFi 同埋 Bluetooth 噶啦，亦都built in 咧就有可以賣1GB RAM 或者去到有咁多 option 嘅呢一紮嘅。我而家手頭上呢塊係4GB RAM 嘅。跟嚟嗰粒 processor 就係Allwinner 嘅 H618，都係大陸 CPU 嚟嘅。咁performance 就一般嘅啫，大約係等於 Raspberry Pi 2個時代 Broadcom 嗰粒 processor 咁上下快到咯。咁係啦，咁點樣平法咧？大陸淘寶咧就130蚊人民幣，可能仲有啲供應商可以平啲都唔定嘅。咁我就建議大家買埋佢嗰塊 extension，有一塊專用嘅 extension 嘅。嗱，呢啲佢大部分單板電腦都會有一排咁嘅插針啦，咁呢啲係 input output 嚟嘅。個排位咧就同 Raspberry Pi 一模一樣嘅。哦，呢度冇 show 出嚟，OK，我俾大家睇啦。呢度有塊 extension 嘅，我建議大家買埋。呢度就喺英國嘅 AliExpress 嗰度嘅報價啦，就26磅19都到底嘅，已經收埋入口稅嗰啲嘢噶啦。咁俾塊真身大家睇下啦，就係呢塊啦。咁咧就係啦，你見到有個頭啦。其實佢原底個 HDMI output 咧，薄芒呢度咧係 MIDI HDMI 嚟嘅。呢條係 WiFi 天線嚟嘅。咁呢度仲有兩個 Type C 啦，呢個就係俾電嘅啫。而呢一個咧就係真係 Type C 頭，不過係 USB 2.0嚟嘅啫，2.0。咁亦都有個 SD card slot 啦。咁呢個都係薄一塊 micro SD 啦，就係所有嘅儲存嘅嘢都喺晒呢度噶，即係成個 Linux 系統就擺喺呢度裏邊噶啦。咁建議大家買埋一個咁嘅 converter 啦，因為除非你買條專用線啦，否則就如果你插標準嘅 HDMI 嘅線咧，就需要有一個咁嘅 converter 嘅。好啦，咁呢度仲有個flexible cable 嘅接頭啦。咁好多時呢個頭咧，好多單板電腦就駁 camera 嘅，但係呢部機咧就唔 support 嗰啲嗰類嘅 camera 嘅。其實呢個係 extension slot 嚟嘅。咁頭先提過個 extension 嗰塊板就係呢塊啦。咁佢又可以駁咗佢之後咧，經過呢塊 flexible cable 駁咗呢度之後咧，佢就會多兩個 USB port，仲有一個 Ethernet port，同埋有個 phone jack 駁到個headphone 嘅。咁呢啲 button 咧就多數都冇乜用嘅。咁係啦，大致係咁啦，相當經濟嘅。教大家點樣下載呢個 Orange Pi Zero 2W 嘅系統先，即係佢嗰度 Linux 系統。咁去翻佢嘅官網啦，咁跟住喺 download 嗰度嘅。入咗 download 之後咧，就碌落下低咧，我哋要咧就要裝 Debian Image 嘅。咁其實仲有其他啲嘅，不過就唔鼓勵用啦，因為 Debian 如果就做 cross compile 比較容易啲。兼容性會比較好啲。入咗 Debian 之後咧，佢有兩個俾你揀嘅，咁可以揀，我就會裝 Kernel 6.1嗰個新少少嘅。咁咧呢一個有4個file 可以下載嘅，邊個至啱咧？其實佢有唔同嘅。咁我哋會用 Debian 嘅 Bullseye 嗰個系列嘅，即係嗰個嘅版本。Bullseye 咧佢有兩個嘅，一個係 server 版，一個就係 desktop 版。server 版即係冇圖文界面嘅
desktop 版咧就係有圖文界面嘅。咁我今次教大家玩個容易啲嘅先，下載咗desktop 版，因為可以用到佢 desktop 咧嗰個趣味性高啲嘅。咁遲啲咧，大家熟習咗點樣開發之後咧，可能你會有興趣嗱，我 right click 咗就下載個檔案啦。可能你會有興趣咧，用 server 版嚟寫圖文界面嘅。點樣 set server 版文字界面點樣可以變到圖文界面啊？咁其實可以介紹多少少。你哋大家如果用緊啲 Android phone 咧，其實係個底層係 Linux 嚟嘅。咁咧佢就冇一個好似平時你玩緊 Ubuntu 嗰啲佢有自己 X Window 或者有Wayland 嘅呢個圖文界面噶嘛。咁而 Android 系統咧，佢係用一套嘢叫做OpenGL 嘅。OpenGL 咧，佢係一個喺個底層嗰度咧，就做一個圖文界面嘅。所以即使係顯示再喺個 server 版嘅系統咧，都可以出到圖文界面嘅。咁如果你係做嗰啲嘢係比較要保安性高一啲嘅話咧，我建議你將來行 OpenGL 嘅系統，又更加保安更加高。我而家等佢下載晒先啦。另外咧，除此之外咧，我哋點樣將嗰個 image file 燒錄做落去呢個 SD 卡咧？就係用一套嘢叫 Banana Etcher 嘅。呢套嘢都係免費嘅。咁你下載之後咧，咁就可以安裝噶啦，好容易嘅啫。咁因為我已經裝咗啦，我唔再下載同埋安裝啦。另外提一提咧，咁呢個下載落嚟嘅檔案咧，你見到 extension 咧就唔係 binary 嘅，寫住 .7z。咁呢個乜嘢檔案版咩嚟嘅咧？如果有用過一個叫7zip嘅壓縮軟件嘅朋友咧，應該就唔會陌生噶啦。如果你部電腦係冇7zip嘅話咧，就要下載啦。咁你就可以去揾佢啦。7zip 就係呢一套啦。咁可以 download 咗佢落嚟，然後安裝。邊一套先啱啊？其實如果你部電腦係64bit 版嘅話咧，可以直接裝64bit。如果係唔知，但係你部電腦係64定32嘅話咧，你就不如下載個32bit，咁就實得啦。用 MSI 版本咧就安裝會更加順暢啦。咁你可以考慮下睇下用邊一個啦，係啦。咁因為我亦又係裝咗，所以我唔多講啦。我亦都唔會下載，好容易啫，download 咗嚟就跟佢嘅指令去安裝就可以完成㗎啦。好，下載完畢啦，我而家去睇下先。咁我就去翻個 download folder 度先 ，download 就呢個啦。好，我哋可以如果有 7zip 嘅話咧，咁我可以直接解壓佢啦。大家見到就裏邊有兩個檔案嘅，一個係 checksum 嚟嘅啫。咁我哋就要呢個 extension 係 img 呢個檔案，咁就扯過來啦。好，解壓咗之後咧，我哋就去用 Banana Etcher 嚟抄落咗 SD 卡度啦。咁開咗佢啦。好，我哋就將一張 SD 卡啦 ，micro SD 卡啦。咁我呢張係64G 嘅，咁係一張 Extreme 嘅。咁張卡越快咧，咁部單板電腦咧行起上嚟咧就會越快嘅。咁都仲有咧就係用啲stable 一啲嗰啲SD 卡啦，因為其實讀寫次數都相當之多嘅。如果啲平價卡咧，可能好快會寫4張卡嘅。咁我就用一個好普通嘅讀卡機啦，咁啊可以抄落去噶啦。咁喺呢度咧就揀 Fresh from File 啦，揀翻頭先 download 個檔案啦，揀 Target 就係揀去嗰個 SD 卡嗰個 drive 啦，我嗰個係 E drive 嚟嘅，大家要留意下啦。如果你嗰個係有啲唔同嘅，咁你就小心會抄錯咗，因為好似我呢部電腦有4-5個 hard disk 嘅，咁可能會出嚟有好唔同嘅。我嗰個 SD 卡咧就係呢個 E drive 嚟嘅，係啦。咁而家我就揀啱咗 E 之後咧，就可以撳 Select，咁就 Fresh 啦，答 Yes。抄幾耐咧？咁視乎你張卡有幾快，通常都係分零2分鐘抄完噶啦。
啱啱搞掂啦。搞掂咗之後咧，就可以掹張卡出嚟噶啦。就掹張卡出嚟，就插落去個單板電腦嘅 SD 卡 slot 嗰度啦。咁其實我已經接好晒啲嘢啦，又駁咗個 HDMI 個 mon 啦，網絡卡啦。呢個其實係 keyboard 同 mouse 嚟嘅，仲有電源啦。咁而家我就嘗試將佢俾電啦。好，接咗電啦。第一次 boot 機會比較耐啲嘅，因為佢要將個 SD 卡用盡晒所有嘅 space 咧，所以佢會就 extend 個 image。好，完成咗啦，boot 起咗部機啦。咁咧就係咁樣樣噶啦，望落同一部電腦冇乜分別嘅，係啦，有齊晒啲嘢啦。其實佢已經可以上到網噶啦。上次咧就教大家裝Ubuntu 嘅24.04啦，咁啊發覺咧原來行喺呢個無論係 VMware Workstation Pro 咧，或者係 Virtual Machine run 嘅時候咧，都有啲問題嘅。甚至我喺VMware 嗰度行下咧，就成個 UI 界面冧咗，變咗文字界面。咁既然係咁咧，我就介紹下大家咧，就用翻我向來用緊嗰個版本，就係22.04。即係我而家教大家去點去 download 啊，咁照樣喺 Google 度揾啦，揾翻 Ubuntu 啦，入去佢嘅網頁啦，去 download 啦。入咗呢個 page 咧，你揾唔到2.04嘅，咁咧我哋要揾啲舊版，係啦，舊版。咁我哋可以去 Alternative Downloads 嗰度啦。咁又落去咧，呢個 BitTorrent 嚟嘅。我哋唔係要呢個，我哋要真係個 image。咁呢度碌落下低會見到噶啦。Ubuntu 22.04 LTS，click 入呢度裏邊咧，就去咗呢個 download 頁面。我哋就 download 翻 desktop system。咁咧 click 呢個就啱噶啦。咁就要 download 完佢就可以安裝啦。咁我哋去翻 VMware Workstation Pro 嗰度啦，就 create new machine 啦。其實裝嘅方法同上次裝24.04差唔多嘅啫，所以都唔長講啦。好，跟住咧，我哋而家就去上網 download 個 Q 啦，打 Q download，下載翻社群嗰套啦。好，而家裝完 Q framework 啦，因為我哋而家玩緊嗰啲單板電腦咧，個 Linux kernel 係唔係最 up to date 嘅？咁我哋開發嘅時候咧，如果用翻最 up to date 嗰套 Q Creator 咧，就喺 debug 嘅時候會有啲困難嘅。佢因為唔兼容嗰啲舊版嘅 debugger，咁所以咧我哋要 download 個舊少少嘅 Q Creator。咁我哋點樣去 download 咧？我哋去揾 Q Archive，咁咧去翻 Archive 嗰度咧，去 Parents Directory，去 Q Creator download 版本10.0.2，我哋要呢一個，要 Linux 版就係呢個啦，呢個 extension 係 RUN 呢個。好，下載完成，去翻 download 嗰度睇啊。同頭先裝Q Online Installer 一樣啦。我哋首先要將嗰個 Q Creator 嗰個安裝檔案咧，就轉咗佢可以執行先。Permission allow execute。好啦，完成咗之後咧，就開個 terminal，去翻 download 嗰度咧。咁頭先個 Q Creator，咪頭先 download 個 Q Creator 就可以執行啦。執行嘅方法就一個 slash Q run 佢就得噶啦。又入翻呢度啦，又係 sign up 翻之後咧 ，next 啦，答翻佢嗰個 agreement 啦。
next， 好，咁就照 next agree next install。好，裝完資料之後，佢就會自己會躝嘅，躝佢啦，開出嚟係啦，係啦，版本係 10.0.2 啦。好，喺呢個時候咧，就上次就教你哋行個 test 嘅 application 啦，我睇今次唔使啦。呢個時候咧，可以暫時將個 Q Creator 刪咗佢先。刪之前咧，將佢 bookmark 咗喺呢度啊 ，add to favorite。咁下次開咧就方便啲啦。如果唔係，你要走去揾翻個檔案出嚟嘅。個檔案其實都易揾嘅啫，喺 home 嗰度有個叫 Q Creator 10.0.2，開佢喺 bin 嗰度就係呢一個啦。咁而家喺呢度開咧就更加方便啦。好，而家要做嘅嘢咧就要下載交叉編譯嘅 toolchain 即係工具啊。咁我哋喺邊度下載咧？就去好，我就有一堆嘅指令清單啦。呢堆我會擺喺下低個 comment 嗰度嘅，大家唔需要擔心。咁去邊度下載咧？就係去 SourceForge 嗰度。呢條 link 我都會俾大家去下載嘅。咁咧，我哋下載嘅 toolchain 其實都係 Raspberry Pi 嗰個嚟嘅。咁下載邊一個咧？頭先我哋嗰個Orange Pi 嗰個系統咧，個 Linux 系統咧就係64 bit 嘅。於是，我哋要下載翻64 bit 嘅 Coarse Compile Toolchain。sorry， 去咗64 bit 嗰度先。64 bit 之後咧，就要揀64 bit 嘅 Coarse Compile Toolchain。咁咧就我哋嗰套而家 Orange Pi 嗰套系統咧係 Debian 嘅 Build Size 嚟嘅。於是，我哋下載翻 Build Size 嗰個。我哋係會用 GCC 嘅 10.2.0， 咁就下載落嚟啦。另外咧就我哋要prepare 一個方便我哋一陣間做嘢嘅檔案格式啦。咁我哋喺翻我哋嗰個 home 嗰個檔案度，嗰個 directory 嗰度咧，我哋 create 一個新嘅 folder 咧，就叫做 embed 啦。咁以後我哋嗰啲 compile 嗰啲工具咧，就擺晒喺度裏邊啦。咁咧，除此之外咧，咁我哋會 create 一個叫做 tools。咁呢個咧就係擺頭先 Coarse Compile 嗰啲工具嘅。咁我哋又做一個 directory 咧，不如就叫呢個名啦，叫 Q12。咁呢個咩嚟嘅咧？咁我哋係一個代號啦，就係 Q5.12.12 Orange Pi 0.2W。呢個係個版呢個係個 board 嗰個名啦，就係64 bit 嘅系統啦，係 GUI 嘅，係行即係呢個圖文界面嘅。咁如果你話佢太過簡化，你唔明嘅話，可以做個你明白嘅檔案啦。不過建議大家喺呢一個 file 名咧就唔好有 space。如果唔係咧，第時要打呢個名咧喺個 directory system 嗰度咧就會有啲困難嘅。好，除咗 download 呢個 toolchain 之外咧，已經 download 完成，我哋仲要 download Q 嘅 source code。去點揾咧？我哋係去翻頭先個 Q archive 嗰度啦。去翻最前面，去翻 Q 嗰度啦。我哋要下載邊一個 archive 咧？就係15.2或者我由頭嚟一次啊，可能大家會見到我做咗咁多嘢，有啲混亂啦。其實我都會俾一條 link 大家嘅，唔使擔心。用 Google 揾 Q archive 啦，就去直頭有15.2，click 咗入去啦。我哋用 15.12.12， 咁其實而家 Q 出到6.9嘅啦。咁點解用過咁舊12.12啊？我自己有嘗試過好多次 try and error 嘅啦。咁試到如果係 Orange Pi 要行圖文界面嘅話咧，最新嘅版本只係行到 5.12.12 嘅啫。咁除非你寫啲好 advanced 嘅 application，否則一般嚟講咧，
5.12.12咧同6.7嘅分別唔係好大嘅。好，呢個咁多個下載邊一個啊？我哋要下載嗰個 source code，撳個 single 呢一個。呢個其實呢兩個一樣嘅，不過我哋喺 Linux 嗰度咧行 tar.xz 呢個咧係方便啲嘅。咁我哋下載咯。好，去翻趁呢個時間，我哋去翻再繼續做嗰啲 directory 先啦。咁呢個我哋就擺將來 compile 咗嗰啲東西啦嚇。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一啲嘢啦。我哋呢部電腦要接通個Orange Pi 咧，其實可以 over 呢個電腦嗰個文字界面嘅，即係個 terminal 嘅。咁我而家嘗試教大家點樣去連接啦。咁咧，首先咧，大家如果唔熟習 Linux 嘅話咧，就都要學一學啲 command 啦。咁我哋好常用有一個叫 SSH Security Shell， 就可以連接到而家嗰個單板電腦嘅。咁佢個 IP 咧可以點樣揾翻出嚟咧？請等一陣啊。好，我哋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去開翻呢度一個 terminal， 跟住咧喺 terminal 度打一個 command 叫做 ifconfig。sorry， 要打 sudo。好啦 ，default 嘅 Raspberry Pi 嘅 password 咧就係唔係 Orange Pi， 就係佢個 password 就係 Orange Pi ORANGEPI。好 ，show 咗啲資料啦。咁我哋要睇翻 Ethernet 嗰個，因為我而家用緊 Ethernet 嚟連接網絡嘅。其實佢有 WiFi 嘅，咁我哋唔講 WiFi 住。Ethernet 嗰個 IP 咧 ，IPv4 嗰度咧就係192.168.1.38。OK， 我哋知道啦。咁我哋去翻頭先 Linux 嗰邊。好 ，SSH 之後咧就去係啦，就打翻 Orange Pi at 192.168.1.83。好啦，會出一句咁嘅嘢，有個 warning 嘅。咁佢問下呢個係咪一個安全嘅fingerprint？咁你就答個 yes 啦。好，打密碼就係 Orange Pi 咪 ORANGEPI。好啦，我哋進入咗個Orange Pi 嘅文字界面啦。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設定一啲嘢。首先我哋如果為方便進行所有嘅安裝嘅嘢咧，我哋會首先設定個 root password。咁 root password 就等於好似 Windows 個 admin password 一樣啦。咁點樣做咧？su 係冇錯。咁跟住用打翻 Orange Pi 呢個 password 啦。好啦，入咗 root 啦，大家見到呢度寫住 root 嘅。我而家係用 root 嘅身份進入噶啦。咁 set 翻個 password 就係打 passwd。好啦，問你攞 password， 咁你用你慣用嘅 password 啦。好啦 ，set 咗 root password 啦。咁呢度就大致係做完咗啦。打 exit， 我哋去翻 Orange Pi 嗰個身份先啦。我哋要更新個 Orange Pi 嘅。咁咧點樣更新咧？我哋打指令啦，打 sudo apt update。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其實佢要接駁喺華為嗰個雲嗰度嘅。華為雲咧就唔一定接得通嘅。咁因為唔知咩原因啊，可能我哋唔喺中國大陸裏邊啦。不過我建議大家唔好用華為雲，我哋不如轉翻去正經轉翻去 Debian 嗰個repositioning server 度啦。咁點樣做咧？我哋就去sudo nano 係一個 text editor 嚟嘅。咁就喺邊度咧 ？etc apt source 係啦 ，enter 好啦。呢堆嘢咧，我哋唔要，全面打咗井。跟住 copy 一堆嘢落去，我又會喺 comment 嗰度俾緊大家睇嘅。其實就將個 server 轉翻去
Debian 個 server，就唔要華為個 server。Control X， 跟住撳係咪 save 咧？答個 yes，enter， 好啦 ，save 咗。咁除此之外，仲有一樣要改嘅，就係呢個 sudo nano apt src.d 裏邊有一個叫做 Docker， 呢個都係華為雲嘅，我哋唔好啦，我哋轉翻去正式嗰個啦。喺下一行嗰度啦 ，place 呢一堆嘢落去 ，Control X save yes，enter， 好，完成咗啦。而家再打多次 sudo apt update， 大家見到啦，唔係華為啦，去翻正式去翻 Debian 嗰度啦。好啦，佢都提你話有159個 package 可以 update 嘅，咁我哋都要 update 嘅，就點 update 咧 ？sudo apt grade upgrade -y， 好啦，有好多嘢會更新佢裏邊嗰啲 software package 啦。好，呢啲下載完啦，呢個係啦，呢個 source code 下載完啦 ，Q 嘅 source code toolchain 就下載完啦。咁我哋去睇翻download 嗰邊啦，我哋可以開到個 tab 嘅，開到個 tab。好，我哋睇 download 嗰邊啦。好啦，多咗兩個檔案啦。咁我哋將呢兩個檔案搬咗過去 embed 嗰邊。好啦，呢個 toolchain 咧，我哋擺喺 tools 嗰度，而呢個 Q 嘅 source code 咧，我哋擺喺QT5嗰邊。好，我哋而家入去 tools 嗰邊先啦，將呢個解壓，你可以咁樣 extract 都得嘅。不過我比較喜歡用 command 嘅，可以 right click open the terminal， 咁咧就可以係直接喺呢度打個 command 啦 ，tarxf 就係 C。大家見到個 background 嗰度個檔案總管咧多咗個 folder 啦，就係呢個啦。做完可以刪咗佢噶啦。咁呢個可以唔保留，要唔要都得噶。好啦，另外我哋去翻我哋嗰個擺我哋單把電腦嗰啲 toolchain 嗰啲Q package 嗰個 folder 度啦，入咗呢度。好啦，頭先我將嗰個 Q source code 擺咗呢度啦。我哋又一樣啦，不如今次試下用呢個 extract here。係啦，做緊啦。呢個檔案都幾大嘅，所以會做一大輪嘅。我又睇下 Orange Pi 嗰度更新成點，而家17%。哦，已經未完成嘅。我哋最緊要睇呢個係啦，仲有9分幾鐘啊。用文字界面咧行咧會快一啲嘅。當個 Orange Pi 單把電腦咧更新完所有嘢咧，我要 reboot 嘅。之後咧，我哋要裝一啲 software package 噶啦。好啦，更新嗰度差唔多做完啦。好，完成咗咧，我哋就 reboot。sorry，sudo reboot。一 reboot 咧，佢就會斷咗線噶啦。就而家去翻，而家個界面咧就變翻係我呢部 Ubuntu 嗰個界面嚟嘅，就唔係 Orange Pi 嘅。好，跟住教大家點樣做 course compile。好 reboot 之後咧，我哋繼續進行呢個course compile 之前嘅一啲嘅預備啦。咁我哋再登入翻嗰個 Orange Pi 啊。好，就要喺 Orange Pi 嗰度咧，就裝一啲嘅 package 嘅。咁我就 list 咗呢度啦。
好，除咗呢個之外咧，再安裝呢一堆。好，裝完之後咧，我哋要做一啲嘢，因為我哋用緊嗰套嘅 toolchain 咧，就同而家現代嘅 Linux kernel 咧嗰啲 library 嘅location 咧，嗰啲所在嘅位置咧係有啲唔夾嘅。咁所以我哋要做一啲 symbolic link 咧，去翻適當嘅地方。如果唔係咧，就點樣 compile 都 compile 唔到嘅。好，以下要執行嘅指令咧，入做用 root 嘅身份入咧，就會比較好啲嘅。於是我哋打呢個 command sudo su， 即係 change 去 root 嘅身份。好啦，原底 Orange Pi 嘅身份，而家去咗 root 嘅身份啦。咁咧，我哋就去，我哋轉去 root 嘅 directory， 轉去 cd 呢個符號。好啦，而家去翻 root 嘅 directory 啦，再下載個 linker。跟住就轉翻佢做可以執行嘅。好啦，而家可以執行啦。然之後就執行下邊一堆嘢。唔執行嘅話咧，就永遠都 compile 唔到嘅。OK， 好，做完噶啦。然之後而家Raspberry Pi 唔係Orange Pi 呢邊可以暫時唔使理佢住啦。咁跟住我哋去翻 Linux 嗰邊啦。個 terminal 咧其實可以開兩個嘅，開兩個 tab 嘅。呢一邊咧就係 Orange Pi 嘅，而家呢邊係我哋個 host 啦，即係Ubuntu 嗰邊啦。咁咧我哋就要安裝一啲嘢嘅。記得啦，喺安裝之前最好就係 update 咗部電腦先啦。咁之後咧我哋可以裝呢一個啦。如果唔裝呢啲嘢咧，又係做 cross command 唔得嘅。今次就係 Ubuntu 嗰個 password 啦。好，裝咗先。除咗頭先嗰啲之外咧，仲要裝埋呢個。如果唔係咧，我哋嗰個 cross command 嘅 debugger 咧係唔 work 嘅。好，裝完之後咧就係啦。以下個步驟咧就係方便我部電腦咧就經常要拎 up 呢個 Orange Pi 嘅。咁我示範俾大家睇係咩嚟啦。嗱，我要離開咗 Orange Pi 啦。咁咧呢個步驟咧就係將我呢部 Ubuntu 呢部電腦咧就連住 Orange Pi 嘅 root 嘅身份，而唔需要打密碼，就方便我哋下底做一大堆嘅指令咧，就唔使每次執行都要打密碼。咁你會問啦，咦，咁樣唔使打密碼，豈不是咪有機會會唔會有啲保安漏洞㗎？唔使擔心嘅，即係呢個以下執行呢堆嘅指令咧，係等於咧係將我哋部電腦咧拎 up 咗，係一個加密嘅傳送方式咁樣去拎 up 嘅。可以講話用今日嘅講法係叫綁定咗啦嚇，綁定咗部 Orange Pi 同埋個 Ubuntu 個 host 電腦嘅。咁要做啲咩咧？首先我哋要將用我哋嘅身份啦，登入開咗個 terminal 之後咧，就執行呢一句嘢。呢個嘢係做咩嘅咧？就係將一條 SSH 嘅 RSA 加密嘅鎖匙嘅 key 啊。呢度係唔使打密碼 ，enter 就得噶啦 ，enter，好啦，做完我要打啦 SSH copy ID 就去 Orange Pi 嘅 root 嘅身份，打翻 Orange Pi 個 IP 啦。好啦，佢就會問而家 Orange Pi 嗰個 password， 打翻 Orange Pi 嗰邊個 root password。如是者咧，兩個單板電腦 Orange Pi 同我呢部 host 電腦 Ubuntu 咧，大家咧互相交換咗啲鎖匙。於是咧，以後我哋登入呢個Orange Pi root 嘅身份咧，係唔需要打 password 嘅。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咯，又係用 security shell 啦，用 root 嘅身份入咗，唔使打 password 嘅。好啦，以下嗰啲指令咧，我哋可以執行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咁成日要打 password 啦。好，我哋去翻 host 電腦呢邊啦 ，Ubuntu 呢邊啦。好啦，我哋去翻我哋個
工作嗰個嘅 directory 啦 embed 啦，跟住係 Q 呢個啊嘛。好，睇下啦，嗱嗰個呢個藍色字嗰個咧，其實係一個 directory 嚟嘅，已經係將頭先我哋已經將嗰套 Q 5.12.12咧已經 decompress 咗啦。咁咧我哋要做少少嘢嘅。首先我哋要做一個關於我哋而家用緊嗰部單板電腦嘅一個 compile 嘅 Q 嘅一個嘅device 啦嚇，咁要執行下邊一堆嘢。首先我哋 make 個 directory 嘅，咁我唔長講啦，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度睇得翻呢一堆嘢嘅 make 咗 directory 先啦。跟住咧就要加兩個檔案，用 Nano 呢個 text editor 咧加檔案入咗嚟呢度啦，就抄下低呢一堆嘢。咁大致係話即係教我哋嗰個Q 嗰度 platform 咧，就用點樣 compile 合適嘅 software package 俾我哋嗰個 Orange Pi 嘅。好，抄完之後咧，我哋可以撳 Ctrl X save 就唔 Y 啦 Yes 啦，跟住就 Enter 就 save 咗頭先我哋新增嗰個檔案啦。仲有另外一個，除咗頭先嗰個檔案之後，仲要新增一個咁嘅檔案，我哋又擺落去啦。咁咧就今次得一條 line 嘅啫，就係呢條擺落去啦。跟住就 Ctrl X save 咗 Yes 啦，跟住 Enter 好啦。咁就剛才嗰兩個檔案咧就建立咗喺我哋嗰套 Q 5.12.12嗰度 source code 嘅裏邊嘅。好，另外咧就要呢一堆都要執行嘅。呢堆咧我係做咩嘅咧？Q 嗰度原底咧係有啲同而家用一啲 toolchain 可能有啲有啲嘢係漏咗嘅，於是我哋要自己人手加嘅。好啦，做完之後咧，跟住咧就可以將我哋剛才喺 Raspberry Pi、Orange Pi 嗰度裝咗嗰一紮嘅 library 咧，我哋將佢同步應該話抄過嚟我哋部 host 電腦度準備做 compile 啦。咁就做下邊呢一堆嘢啦。首先咧就係make directory 啦，make 咗兩個 directory， 大家睇下咯，就多咗個叫做 sysroot 嘅 directory。呢個咧就將來將所有嘅Orange Pi 入邊嗰啲 software library 咧就抄入呢度嘅。咁跟住要做嘅咧就係用 rsync 呢個 command 咧，將呢個 Orange Pi 入邊嗰啲 software library 咧同步去我呢部 host computer Ubuntu 嗰邊，就 copy 一堆指令啦，咁佢就會照做噶啦。咁呢個 terminal 執行緊嗰堆嘅指令咧，其實就喺呢個 directory 入邊啦。我哋可以睇下，其實呢個 sysroot folder 裏邊已經抄緊好多嘢入邊噶啦，好多嘢喺 Orange Pi 嗰度抄過嚟嘅。好啦，將Orange Pi 嗰啲library 同步晒過嚟啦。好，雖然係叫抄過嚟啫，但係咧 Orange Pi 嗰度抄過嚟嗰啲 library 咧係因應 Orange Pi 自己嘅 directory system 嘅，所以有部分嘅 symbolic link 咧就係個地址係錯嘅。於是我哋要下載一件嘢喺網上揾一件嘢咧，就係呢個啦。我嚟幫手將啲 symbolic link 咧轉翻到係啱我哋而家呢部 host computer 要用嘅嗰個嘅 link 嗰個 location 啦，咁將佢變成可以執行啦，係啦，多咗樣咁嘅嘢。然之後咧就將執行呢一個去我哋個 sysroot 嗰個 directory 度。sorry 打錯嘢，係咁樣啊。好，執行完畢。除此之外咧，我哋仲要 modify 嗰個Q 5.12嗰個嘅嗰個 source code 嘅。點解咧？如果我唔做嘅話咧，就 compile 唔到嘅。可能因為我哋用緊嗰套 toolchain 咧，同Q 嗰套 source code 咧，有啲地方有啲設定有啲唔同啊。於是我哋要做少少嘅 modification。做啲咩咧？
大家睇住啦，一定要做呢4行嘅修改啦，4個 source code 嘅修改。咁我就唔長講呢條指令啦。咁我哋會喺嗰個下底 comment 嗰度咧，你會揾得翻呢個嘅呢條嘅 link 嘅。咁記得啦，要依足我嘅 notes 裏邊所提到喺邊個位置加入呢兩條指令啦，兩條指令呢兩條。咁咧就要喺呢一句嗰度之前加，係啦。加咗之後咧，其實我係 place 落去嘅啫。咁咧撳 Ctrl X Yes， 咁就完咗啦。好啦，第二個檔案 copy 啦，喺呢度 copy 啦，跟住喺度 place enter。好，就喺呢一句下低加翻呢兩句 copy place Ctrl X Y enter。第三個檔案 copy place， 好啦，喺呢度加呢兩行 copy place Ctrl X Y enter。 好啦，跟住到最後一個檔案 Ctrl 係啦 copy 喺度 place enter， 就記得喺呢一個最頂嗰度加入呢兩行。好啦 Ctrl X Y， 好 hack 完個 source code 啦，咁我哋可以嘗試 compile 啦。咁我就直接 copy 呢兩個啦，一次過執行兩個指令。好啦，就呢兩個指令就係 make 一個 directory 叫做 Qt5 build， 咁而跟住咧就轉去 change directory 去咗呢個 Qt5 build 啦。跟住咧就直接將好啦，呢一行係咩嚟嘅咧？就係做 Q 嘅 framework 嘅build 之前嘅 configuration。copy 啦，喺度 copy， 跟住 place。好啦，咁呢啲係咩嚟嘅咧？大致係要通知個 Q， 因為嗰度 Q source code 咧可以 compile 喺唔同嘅 platform、唔同嘅電腦系統嗰度執行嘅。咁但係佢裏邊功能好強大，但係我哋唔係要晒所有功能嘅。例如我哋今次要 compile 嘅咧就係喺 Orange Pi 嘅圖文界面啊嘛，所以我哋就唔會行OpenGL 嘅，咁所以有啲係 disable 咗啦，會行XBC 系統嘅，就係因為要行 XCB， 所以咧就要用 Q 5.12.12 呢個版本啦。5.12.12 呢個版本之後嗰啲版本咧就唔可以 enable 呢個 XCB 嘅。咁用我哋而家嗰粒Orange Pi 用嗰粒 CPU 咧，我哋頭先就自己創立咗一個嘅QMake 嘅一個檔案啦，就係呢個 Linux 3C 呢一個啦，呢一嚿嘢啦，呢一嚿。另外咧就有另外啲 option 啦，譬如指明係 Course Compile 啦，個 Course Compile 個 tools 咧就係我哋頭先 download 咗嗰個 Course Compile 嗰個 10.2 嗰個 GCC 嗰個 compiler 啦。咁跟住就其他啲唔長講啦，係啦，總之就係呢一抽嘢 copy 咗落去就照執行啦。好 config 完咗啦，如果見到呢兩句咧，就應該好大機會係 OK 咗噶啦。咁睇下上高有啲嘢，我哋啲 check 一定要有 compile 完之後先至 work 嘅喎。雖然佢話我哋 config 啱啫，但唔代表 compile 之後 work 噶。我哋要 check 一定要有 XCB 有齊晒啦。OK， 咁其他啲嘢唔得，其他啲嘢咧就都要略略檢查下嘅。XCB 有啦，咁咧就要 check 下，大致應該 OK 噶啦。好，我哋試下 make 咯，打 make 跟住咧 -J。跟住打乜嘢咧？就視乎你部電腦有幾多個 core，
如果好似我呢部咁樣，我 set 咗我嘅VM 咧係有16個 core 嘅話咧，我就喺呢度打16。咁咧即係用盡晒所有嘅 CPU 核心嚟做編譯，咁就係可以去到最快咯。咁一般嚟講咧，就呢個編譯過程咧，如果部電腦夠快嘅話咧，可能20分鐘到半個鐘頭到啦。如果係用傳統硬碟嘅電腦嘅話咧，就會慢好多。我試過編譯一次咧，用咗14個鐘都有嘅，甚至更耐都試過，幾日都試過。咁所以就係啦，如果你部電腦夠快嘅話，就編譯嘅速度會快啲啦。好，完成啦，完成咗之後咧，第一步啫，而家就係 make install 呢個過程就會快好多啦。1-2分鐘搞掂。好啦，而家做到呢度啦。跟手咧，我哋會將個compile 咗嘅 Q platform 咧，就複製翻去呢個Orange Pi 嗰邊。好，完成啦。咁我哋又翻去前面嘅 directory 啦，跟住咧就打呢堆指令 copy。咁當然呢個 IP 咧就同你如果你哋自己屋企你自己做嘅時候咧，呢個 IP 可能會唔同嘅。好，複製完畢。咁咧就可以試下執行一個 Q 嘅指令噶啦。不過咧就可能之前要做少少嘢嘅。咁我試一試睇下得唔得先啦。好啦，我哋開一個project 啊，去翻佢個 demo 嗰度啦。example demos 開個 cloud 啊，就係呢個 cloud。好，而家咧就未曾可以做到嘅，我哋要設定個係嗰個course compile 嘅環境先。咁就喺 edit 嗰度拉來 preference。好啦，咁咧就要做幾樣嘢。第一要加個 Q version。我哋頭先 compile 完之後咧，就有個 course compile 嘅 Q version add 啦。喺邊度咧？就係我哋之前 set 嗰條第一條嘢就喺 embed 裏邊啦，跟住喺翻呢一個啦，跟住咧就去呢個咧就我哋 compile 完之後就有咗多咗呢一個噶啦，就 QD5 喺 bin 裏邊咧就有個 QMake 嘅。正路嚟講咧，佢就會認到晒所有嘢嘅。嗱，佢要提一提啦，因為佢發覺我哋冇呢個 compiler，所以暫時就有個紅色感嘆號，唔緊要嘅，唔好理佢住。跟住我哋 set compiler，又係 menu 啦，又 add 啦，add 一個 GCC 嘅，set 咗 C 先啦，開大少少先啦。咁咧就個名我哋俾個名佢咧叫 ARM64bit。咁先啦，已知識別啦。如果你唔改個名嘅話咧，就同佢原底喺部 X86電腦，即係個Ubuntu 嗰個 compiler 一樣名咧，就好難分辨啦。咁個 compiler 喺邊度咧？揾佢咯，就係喺我哋之前咪 download 咗嗰套 toolchain 嘅嗰啲工具嘅，咪擺咗 tools 裏邊嘅，係啦，喺 tools 裏邊喺呢個 course pi GCC 10.2.0嗰度啦，跟住開咗之後咧就喺 bin 裏邊，哇咁都係邊個先係？好啦，我哋而家就睇呢個啦，GCC 呢個認住呢個名咯，extension 最後嗰個係寫住 GCC 個就啱噶啦，open 好啦，點解會有感嘆號咧？Toolchain embedded 好，唔好理佢住，再add 埋呢個 C++ 先。
咁樣咧就係 browse 呢個就 C++ 嘅最尾 extension C++ 嘅 open 都有個感嘆號，點解咧？而家就冇咗啦，可能頭先係因為撞名咯。好，未得嘅，仲有我哋要加埋個 debugger，由人手加啦。add 個 debugger 我哋叫個名叫做 ARM64 debugger 啦。咁又係 browser 揾佢出嚟啦。邊個 debugger 咧 ？GDB 呢個認住呢個檔案名咯。open 好，佢又話認唔到喎，咁奇怪嘅。好啦，終於揾到咩原因？點解個 cross compile 嘅 debugger 行唔到啦？原來咧有部分嘅 Ubuntu 嘅distribution 咧係需要安裝呢兩樣嘢嘅，要有個 Python 3.8嘅 library 嘅。咁我而家已經裝咗噶啦，我會將呢個 notes 咧呢兩段嘅指令咧就寫埋喺個 notes 嗰度嘅。好，而家我已經裝咗啦，咁我就試下執行呢個再去翻 Q 嗰度啦，再 set 翻繼續 set 埋嗰個叫做cross compile 嗰個 kit 啦。剛才已經 set 咗個 Q 嘅cross compile 嘅 framework 啦，compiler 亦都 set 咗啦。debugger 頭先唔得就因為未曾裝 Python 3.8啦，咁而家就再加翻個 debugger。咁但係都係去翻我哋嗰個 embed 啦、tools 啦，入去呢個 toolchain 啦，toolchain 去 binary 嗰度啦，裝呢個就 debugger 嚟啦。係啦，今次正常啦，認到佢係一個咩嘅 toolchain 啦，認到晒啲 version 啦，咁就 apply 啦。好啦，跟住最後咧，我哋就要set 一個 device，即係而家我哋嗰個 Orange Pi。好啦，咁就 add 個新嘅啦，咁係一個 remote Linux device 嚟嘅。咁跟住俾個名佢啦，我就叫做 Orange Pi 啦，02啦 W。咁咧個 IP 咧就係呢部機就係呢個啦，1.83啦。登入嘅名稱係 root， 我哋用 root 咧就可以用盡晒嗰個單板電腦嘅所有嘅 access rights 嘅，咁就方便啲。咁但係間有啲嘢要做嘅。好啦，咁佢就問呢個啦，咁你只要答 next 就得噶啦，因為我哋 copy 咗個ID 過去嗰個 Orange Pi 嗰度啦。咁正路咧一撳 finish 咧，佢就會做一次 test， 係啦，全部掂晒 successful 啦。OK， 咁就加多咗一個device 啦。咁去翻 kit 嗰度，咁而家就新增一個 kit， 咁咧我又叫翻佢叫做 Pi 個 kit 嘅名啦。好啦，佢係一個乜嘢 type 咧？佢係一個 remote Linux 嚟嘅。咁個 device 咧就係呢個啦。咁因為得一個咧，就自然變咗呢個啦。build device 咧即係做 compile 個動作嗰部電腦，咁啊梗係呢一部啦 ，local PC。咁 sysroot 咧就係喺呢度，咁就去翻我哋 embed 嗰度啦，去翻呢一個就係呢個 sysroot 啦，係啦，揀咗呢個 sysroot 咧就可以撳 open。好啦 ，compiler 就係 ARM64嗰個，剛才 set 咗個 compiler。好啦 ，debugger 都係啱啱我哋 set 好咗嗰個，就係 ARM64 debugger。Q version 呢一個啦，呢個係係呢一個嚟嘅。不如我哋改翻個名啊，清楚啲。個名咧，我哋叫 Orange Pi OPI 啦，0。
2W 啦，改個咁嘅名。咁我哋睇翻個 kit 度咧，自動都變翻呢個名啦。Q version 頭先我 set 嗰個名，做晒噶啦，掂晒噶啦，冇感嘆號啊，咩都冇嘅話，即係 work 噶啦。apply，OK，好啦，咁我哋開翻個 test 嘅 program 試一試啦。Open project，我哋去 Q 啦 ，example 啦 ，demo 啦 ，demos 啦 ，clock， 開個 clock 啦。開之後咧，我哋就用翻我哋啱 set 個 kit 嚟做個config 個 project。嗱，試下得唔得咯？不過我幾乎可以肯定一定唔得嘅。不如試一次先啦，睇下有乜嘢問題啊！好啦，呢度有個顯示咗嗰個Orange Pi 嗰個嘅版面啦，我哋試下咯。撳呢個 debug 呢個咧，一撳咧就會做噶啦。好，唔得啦 ，segment 呢個 segment 嘅 error 啦。睇下咩事先，我哋可以睇下 issue 嗰度啦，一大堆嘢。其實咧就入唔到嘅 GUI 系統啊，梗係入唔到啦，根本都未 set， 刪佢先啦。好，有樣嘢要 set 嘅 ，cancel。我哋咧如果喺course compile 嘅時候咧，因為 Orange Pi 嗰邊咧呢邊咧係用 Orange Pi 嗰個嘅 login ID 嚟 login 噶嘛，咁咧佢要執行個 root 嘅root 嘅存取權嘅一個嘅application 咧係要做一啲嘢嘅。好啦，我呢度都個 notes 都寫低咗嘅，就係我哋要做一啲嘢啦。係啦，就係呢一堆啦。咁我哋用翻一個 terminal 啦，登入翻 Raspberry Pi、Orange Pi 嗰邊啦，就係 SSH root at 192.168.1.83。入咗去之後咧，就要我哋做一個檔案，用nano 啦，就喺root 個 directory 嗰度打 host.sh，就一條 script。當佢喺GUI 嘅界面嘅時候咧，都可以執行到 root 嘅application， 就要寫呢一堆嘢落去，跟住 Ctrl X Yes Enter， 好啦，就會多咗個 file 啦。咁咧我哋仲要 edit 嗰個呢一個檔案啊，不如我刪咗佢先，咁大家會睇得清楚啲。好 ，copy 呢一個啦，咁我就係 nano， 好啦，就改一改個 GUI， 要將呢一句揾出呢一句出嚟 ，copy 咗先。咁我哋可以打 Ctrl W， 唔係呢一句，再 Ctrl W。好啦，呢一句將前面個井號唔要，後邊咧就加翻。咁咧就放喺行個 UI 嗰陣時咧，佢就會先執行埋呢條 script 嘅。Ctrl X Y Enter reboot 佢。除此之外咧，喺 Cube 嗰邊咧都要做少少嘢嘅。我哋睇下佢 reboot 成點先。boot 緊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仲要設定埋喺 Q 呢個 Q Creator 嗰度要做少嘢嘅。咁要喺個 project 嗰度，喺 run 嗰度加少少嘢落去。褪落下低啦，喺 environment 嗰度
放大少少先，係啦 ，environment 嗰度咧加一句嘢，patch edit 啦，加 display 等於 colon 0 OK， 咁你會見到呢度多咗一句咁嘅嘢啦。咁而家咧就係其實指示個 Q Creator 咧執行嘅時候咧就執行IoT， 即係嗰個單板電腦嗰邊 Orange Pi 嗰邊嘅顯示喺嗰邊嘅。哇！我哋去翻 Edit 啦。咁咦 boot 機嗰度 boot 到咁樣嘅，睇睇先。我知點解啦。剛才我做漏咗一樣嘢。好，我而家用 Terminal 入翻去嗰邊先，因為我忘記咗做一樣嘢。頭先我 copy 咗呢個檔案啦，唔記得將佢轉咗個執行嗰個權利。我哋入翻去先啦，入翻去用 SSH 入翻去個 Orange Pi 啊。咁咧，大家睇到呢個 host.sh 咧，而家係唔可以執行嘅，可以執行咧應該係 RWX 嘅。咁咧，我哋要打翻個 command 就係 chmod 啦，加 x。我哋再睇睇咯。而家變咗係有 x 啦，咁今次就應該可以 boot 得起噶啦。我再 reboot 部機先嚇。我已經搞掂咗嗰邊，係啦，因為我轉翻去可以 boot 嘅話咧，咁 Orange Pi 就 boot 得起啦。好啦，而家我哋試下執行呢個 clock 呢個 demo 咯。好啦，個鐘出咗嚟啦，咁即係證明 work 啦。咁我哋成功咗啦，個鐘出到嚟啦。呢個就係 Q 個 demo 啦，係一個國際時鐘。放大先，係啦，好，完成，搞掂。